俾你啦，見到噶嘛？係喎，第一個。好，係啦，應該係咪大家都？好啦，首先天氣報告，我哋咧有5號風型，記唔記得？嗱，尋日我哋就講咗係邊個嘅天氣報告啊？孫悟空。好啦，今日咧，以後咧，我哋都會嘗試俾幾分鐘時間啦。我想聽一聽嘅係你哋嘅天氣報告，係孫悟空咯喎，係你哋嘅。5個裏面可以揀其中一樣嘢去講，去分享。特別可能係感謝。尋日咧，我留意到一樣嘢啊，記唔記得你哋話孫悟空會多謝邊個人啊？道人老師啦，仲有冇啊？眾猴啦，仲有冇？老漢啦，仙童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有一個人好多謝。係邊個咧？邊個啊？自己喎。諗一諗，其實孫悟空會唔會多謝自己咧？點解唔會嘅？咁經過就師傅就唔會㗎啦。有冇人覺得其實孫悟空係值得多謝自己㗎？點解嘅？嗰陣時係諗下得唔得？值得多謝自己努力。係喎，佢多謝自己曾經付出過好大嘅努力，係咪？好值得多謝啦，我都覺得。仲有冇啊？嘉樂唔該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其實都係全靠一直努力去控制。係，仍然都係所有嘅付出，所有嘅成果都係靠自己嘅努力，所以應該要多謝自己嘅。梁家希咧？多謝自己聰明嘅頭腦。係喎，多謝自己有呢個咁聰明嘅頭腦，所以啦，能夠學識好多好勁嘅法術。OK，過程咧？係喎，行咗咁耐嘅路，經過咗咁多嘅辛苦，應該要多謝自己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所以啦，想大家先記住一樣嘢，多謝人哋係需要嘅，但係有陣時候啦，多謝嘅包括埋自己。所以啦，嚟緊咧，我想睇下大家會唔會可能有少少時間諗一諗先。天氣報告今次係你哋嘅版本，想多謝嘅係乜嘢嘢？或者啦，會唔會想分享俾我哋聽擔憂嘅係乜嘢事情啦？有啲咩提議？又或者啦，可能喺全班面前可以同我哋講下你唔中意嘅係乜嘢嘢咧？會唔會對於嚟緊幾個禮拜之後有啲新嘅希望？將來有啲咩新嘅希望咧？嗱，譬如老師而家做一個簡單嘅示範先啦，好，我做個示範咯。第一樣嘢啦，我就好感謝咁多班同學先嘅，因為講真，老師知道對於你哋嘅要求都比較高，成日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新嘅嘗試，應該大家1至4年班未經歷過㗎嘛，係咪啊？無論係速算也好，玩個小遊戲也好，大家未經歷過嘅，但係好感謝大家願意配合嘗試，呢個好感謝大家嘅。咁擔憂咯喎，我當然最擔心嘅應該係乜嘢啊？你哋啦，係啦，大家都接近呈分試啦，所以我自己擔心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唔中意咧，諗下先啊，我唔中意工作太辛苦咯，呢個大家都可能未必知道嘅，係咪？大家都成日覺得，老師你改我哋份功課有幾難啦？點會啊？係咪？睇住份答案有幾難啦？喂，作文有答案嘅咩？作文都有答案？我點樣諗你嘅答案啊？係咪？你諗下，我編作文，每次改你哋個篇，個評語幾咁長？有冇見過啊？你哋？有啊。咪就係咯。我唔寫評語又唔得，我係幫唔到你哋嘅喎。所以啦，我唔中意改咁長嘅功課。我提議係咩咧？我都想提議就係唔做嗰份功課。我想啫，但係唔得㗎嘛。好啦，新嘅宣佈。今日嚟到講新嘅宣佈，我唔知同學知唔知啦？我哋養嗰條蝴蝶嘅蟲仔變咗一個乜嘢啊？已經變咗個蛹啦，咁樣咯。OK，個新嘅宣佈呢個就係咁應該1個星期之後啦，應該變蝴蝶嘅，如果順利嘅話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希望啦，當然目前嚟到講，最衷心希望大家係可以全力以赴，去認真去對待第一次嘅呈分試，得唔得 ？OK， 呢個就係我嘅天氣報告啦。好啦，而家我想試下聽下你哋嘅天氣報告啦。試下揀其中一句嘗試講下嘅啫，得唔得？嘗試嘅啫。
好啦，頭先舉個手嘅，我俾機會同學試下先。有冇啲係未舉個手又想試下講下嘅有冇？張樂希試下講下其中一個好唔好啊？起聲講下俾大家聽啦。OK， 都係對於分試嗰度擔憂，有冇同樣係覺得擔憂嘅同學啊？舉舉手嚟睇下。咦，似乎絕大部分同學都對呈分試係擔憂。有冇可以再嘗試具體講少少擔憂啲乜嘢嘢咧？呈分試個範圍咁大，擔憂嘅乜嘢嘢咧？過程、成績太好啊？哦，唔係，成績太差。原因咧？時間可能唔夠。哦，擔憂時間唔夠用啊！啱喎，擔憂時間唔夠用。仲有冇？之一。哦，擔憂呈分試考唔好，唔能夠順利升上你自己心目中認為好嘅中學，有影響㗎，的確係。子喬咧？擔憂會辜負咗屋企人啦、老師嘅期望。好啦，嗱，除咗擔憂之外咧，可唔可以試下其他同學分享下你哋嘅天氣報告啊？除咗擔憂之外，嘉希，你先講下。哦，都係同呢個呈分試有關喎，希望可以考到間好嘅中學。我諗呢個都係大家目前為止最大嘅一個心願嚟嘅，都係。OK， 好啦，仲有冇啊？睇下先，温進先啦。我唔中意。你先講下。我唔中意老師俾咁多功課我，所以我提議學校可以唔使俾我哋一啲唔重要嘅功課。OK， 有冇可唔可以舉例子我都想聽下？唔重要嘅功課係乜嘢？童書係咪？有冇人認同嘅？放心，我認得晒你哋㗎啦，以前。我認得晒你哋。冇舉手喎。我冇乜立場喺呢度，呢個係你哋分享你嘅意見嚟㗎嘛，我哋感受嚟㗎嘛。OK， 最緊要我真係想大家坦誠講出嚟就得㗎啦，因為係你心裏面感受，唔需要隱瞞佢嘅，好唔好？我想俾大家嘗試開放啲講俾我哋聽啫。好，我想問下，咦，有冇人想試下多謝咧？感謝咧？陣間試下。我想謝劉老師。係感謝我啊，係。好笑。我想謝我嘅家人，我合作嘅支持，我亦都感謝成咗一個呢班好好喎，多謝老師啦，多謝屋企人㗎啦，多謝幫過自己嘅人，特別可能而家喺呢一個時刻，大家係好需要支持㗎。尋日講過㗎嘛，係咪啊？相同目標嘅人互相支持，成功嘅機會就更加大，係咪？互相支持，互相感謝，呢個好重要㗎。你俾人知道我做嘅嘢，原來大家感受到㗎，所以我哋要多謝嘅。好，仲有冇人可以嘗試多謝一啲人啊？都係自己有得做。而家希。我多謝疫情令到我4年班嘅時候，大部分時間都唔需要上課。呢個多謝疫情嘅。令到我唔使翻學咯。有咩鼓勵你開心？就可以留喺屋企打機啦，留喺屋企瞓覺啦。哦，即係換取咗啲自由嘅時光。係啊。咦？但係我又想大家諗一諗喎。喺呢場疫情嘅背後，付出咗係乜嘢咧？好多人死啊！好多人嘅性命喎。咁你覺得要付出咁大量嘅性命去換取你認為自由嘅時光？你將自己嘅歡樂全家自由嘅時光啊，唔係我哋自由嘅時光。呢個自由嘅時光係唔係必須要靠疫情可以換翻？係全港市民嘅時光。係咯，暑假其實都可以㗎。你疫情啊，都多個暑假啦，唔使翻學嘅。我都係咁問啦。暑假仲唔使戴口罩？你認為值唔值得先都學唔到嘢。？OK，而家希試下講下，我想了解下。點解值得嘅？咦，咁如果萬一確診嘅人
主動請教老師，希望能夠幫助解答嘅。好啦，整個過程你嘅感受係啲乜嘢嘢啊？唔開心咯，同埋擔心咯。哦，一開始係唔開心、擔憂嘅，後來有冇轉變咧？有啊。咩轉變啊？講嚟聽下。搞明白咁咪就開心翻。哦，明白咗一個問題嘅答案啦，開心翻啦。好啦，咁個觀點咯，你有咩觀點啊？我認為我應該將個問題搞明白咯。OK， 認為啦，如果有唔明白嘅地方，一定要打破沙盤問到篤，要追根究底為止嘅，要問清楚嘅，非常好呢個諗法。跟住啦，咁有咩期待啊？希望啲乜嘢嘢啊？我希望自己可以去問老師，同埋希望老師可以幫我解答咯。當然啦，希望問得老師嘅，希望老師幫到你哋㗎啦。好，渴望咯喎，心底裏面需要啲乜嘢咧？需要其他人嘅幫忙咯。啱啦，其實咧喺知識同埋智慧嗰方面咧，永遠都係咁樣嘅喎。自己講嘅知識好有限，但係當你同其他人有來往、有交流嘅時候咧，個知識唔係一條加數嚟㗎，係乘數嚟㗎，唔係一加咁簡單，可能係講緊我哋2乘3、2乘4，係幾何級數咁加上去㗎。因為你不斷交流嘅時候，可能有好多新嘅諗法衝擊咗出嚟，得唔得？非常好啊！呢個講法。好，再聽聽，有冇人可以嘗試講俾我哋聽有啲乜嘢冰山行為啊？又話你啊，阿兄，我問下啲坐低嘅人先喎。又話你啊，嗰陣你話多嘗試下，就係你幾個？不如咁啦，我想條揾一個今日冇嗰個出答問題嘅人，你幫我揀邊個？我答咗。答過啦喎，已經。何永廉係咪？永廉而家先講啦。寫錯咗喎。寫錯咗唔緊要啦，照講俾佢聽咯，聽下咩錯咯。我因為孝順令家人開心。咦？孝順？嚇？孝順似乎係咪同知識我話我寫錯咗。哦，咁而家諗唔到新嘅俾我啊？暫時諗唔到，咁不如咁啊，你又揾一個人啦，而家。關於成。要成，試下講下啦，你又。即係每一個人。係乜嘢？排隊攞嘢食。嚇？點解會知識同智慧嘅？等待同知識同智慧係關係係有咩關係？未諗到，似乎好似第一次咧唔緊要，熱身嘅之後你都當係揾嘢要食，再揾個人幫我手，唔該。我覺得好靠啲嘅。鄭嘉南。又係鄭嘉南，試過啦喎，鄭嘉南。咁第二啲人咧？欣怡，唔該。好啦，聽啦，你嘅冰山關於知識智慧嘅。我會自動自覺做功課，呢個聽得出應該係啦。好啦，咁你自動自覺做功課啦，有咩感受㗎？係點解好開心嘅？因為我認為做自己想做嘅嘢好快。O.K. 自己能夠做完自己想做嘅事情，都係快樂嘅，尤其是啦，可能完成嗰刻，可能能夠放低一啲負擔啦，個感受係輕鬆嘅，應該係。繼續啦，有咩觀點啊？問你？我認為你寫啲乜嘢啊？我認為乜嘢？頭先講咗啦，我唔好意思啊。咁期待咧？我可以講嘅。自己可以考第一間小學。O.K. 透過每日自動自覺做功課，希望能夠培養好一個好嘅習慣，將來啦升到間好嘅中學，好影響嘅喎，真係。繼續啦。有咩渴望啊？我心底裏需要肯定自己。需要咩話？肯定自己。可唔可以講清楚你想係俾邊個肯定，俾咩人認同啊？俾同學肯定俾老師。咦？點解會想俾同學肯定咧？因為大家聽一聽喎，頭先欣然係話自動自覺做功課啊嘛。咁但係點解會想係俾同學認同嘅？俾同學認為點解嘅？你點樣去俾人哋認同你想？認同嘅方法係啲乜嘢？你覺得係？可能呢個問題都問緊你哋㗎喎。我知我諗到啊。點樣為之認同先？好多方法㗎喎，可以係。你係想俾人哋
讚啦，想係俾人覺得，咦，你記得啱喎，你又想點樣啊？哦，俾人哋覺得自己份功課做得啱嘅，係咪？俾老師肯定咧係咩意思啊？肯定有進步，嗱呢個好重要喎，同學們聽到嘛？覺得先啊，唔該欣怡，非常好啊！進步，我諗大家都好希望喺老師嘅口中裏面講出嚟話，咦，今次你有進步喎！進步代表啲乜嘢意思啊？代表你有乜嘢啊？努力。有努力喎，所以先至有進步，係咪？所以啦，想俾人哋肯定有付出嘅過程，呢個好重要嘅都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關於智慧與知識，我哋今日就暫時到呢度先。跟住啦，下一個，我哋望一望啦。下一個，我哋攞第3個法寶啦，知唔知係乜嘢咧？今次係至於錦囊嘅法寶，下一個就係呢個啦。真心，好啦，咁呢度咧有個中心嘅真係，好啦，真心唔係假心，好啦，問一問大家啦，呢個真心咧代表咗呢2個字，俾我聽係乜嘢？仁愛。咩叫仁愛咧？咩叫仁愛？仁愛堂。咩叫仁愛？仁愛醫院、仁愛堂，咁點解要改名叫仁愛咧？就係人人都愛護。人人都愛護，仲有冇幫助人嘅？仲有冇？仁愛堂不可有。聽唔到？互相鼓勵。互相鼓勵嘅，仲有冇？愛護對方，互相幫助。互相幫助嘅，仲有冇？有愛心嘅，好啦，望一望啦，大家都覺得啱嘅。好，第一樣嘢，親近人群，重視人哋嘅關係嘅。頭先我哋話啦，互相幫助、互相鼓勵，呢啲咪就係重視彼此嘅關係咯。好啦，仲有咯喎，仁慈、寬宏大量，即係大方嘅，斤斤計較啦。仲有另外最尾一個啦，合宜嘅舉止，即係話做適當嘅行為活動。OK， 好啦，望一望啦喎，我哋諗一諗，孫悟空喺文章裏面有冇啲仁愛嘅事件出現咗咧？望一望啦，不如我哋諗一諗啦喎，第一樣，你幾時做過啲合適嘅行為啊？有冇啊？知記唔記得？哦，師兄弟想要一棵松樹，佢就變出嚟啦。好啦，佢仲冇啲乜嘢行為係想親近人群啊？有冇印象？就係變一棵樹，冇錯啦，應該集中咗呢件事上面嘅。好啦，於是乎我哋而家就係就住呢個片段，嘗試去諗一諗孫悟空喺呢個行為上嘅冰山咯喎。大家打開第3頁咯喎，而家工作紙第3頁。好啦，望一望啦喎，第一個行為先，行為係乜嘢啊？子琪，可唔可以幫我讀一讀啊？起身幫我讀咁多，子琪。第3頁嗰個孫悟空嘅冰山嘅行為係乜嘢啊？係我同師兄玩樂，將自己變成松樹。點解會有仁愛嘅？仁愛嘅位喺邊度啊？可唔可以問下？報程間。係冇錯，幫助師兄弟實現咗呢個嘅想法，代表佢想親近人群啦。好啦，喺呢一刻，孫悟空做到呢個活動啦喎，有啲咩感受咧？應該係有咩感受？文珍而家感到自豪，點解會自豪嘅？因為佢覺得自己好勁，能夠滿足到人哋嘅想法啦。仲有冇？除咗話自豪之外，要食唔得？點解會興奮？係因為變咗棵松樹嘅師兄弟睇，所以大家都開心嘅，啱唔啱？剔翻到我哋而家可以第3頁剔翻啦喎，有自豪啦、興奮啦，原來啦喺人嘅表現裏邊咧有啲感受嘅可以啦。好啦，再望一望啦喎，觀點啦喎。孫悟空變一棵松樹啦，佢認為嘅係乜嘢嘢咧？佢認為嘅乜嘢咧？志軒而家，你識講下？聽唔到。O.K. 迎
及他人會得到讚賞。咦，有人領口喎？點解嘅温進？你先講下。點解領口嘅？個頭會痛。點解唔啱嘅？你覺得？有冇覺得啱嘅？其實係。我啱，我覺得。其實阿孫悟空去做呢樣嘢變成松樹，係咪能夠得到讚賞啊？真係。可以。師兄你有冇讚佢先？有讚佢嘅喎，原來。佢做出嚟嘅時候，可能真係想得到人讚賞嘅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調翻轉咁問呢個啊。都係啊。孫悟空變一棵松樹，個目的係咪想親近師兄弟咧？都係嘅喎，所以咧原來啦，背後有兩個原因嘅，可能係第一個想親近師兄弟啦，第二個啦想得到佢哋嘅讚賞。得到人哋嘅肯定讚賞咧，往往都係我哋人嘅本性嚟㗎。冇人係想俾人話㗎嘛，我想俾人讚啫嘛，係咪？所以成日都話啦，講多啲正面嘅説話，講少啲負面嘅，或者係 OK。好啦，再望下啦，期待咯喎，諗一諗我呢個真係要第一個，到底孫悟空希望同埋師兄弟點樣咧？諗唔到啊？明一唔該。和諧相處非常好，可以寫翻低嘅，而且打成一片又得，和諧相處都得，非常好啊！明一 ，OK， 寫翻低啦我哋，呢個係期待嗰度嘅。咩話？關係變好當然冇問題啦，一樣意思嘅。好啦，第二咯喎，師兄弟希望乜嘢咧？我哋諗一諗咯喎，師兄弟本身希望啲乜嘢先至會有仁愛呢個行為出現㗎？郭成唔該。冇錯，師兄弟希望洞口左邊多棵松樹。第三啦，但係喺呢個行為裏面，仲有一個衝突嘅喎。祖師又希望我係點樣嘅咧？希望我點樣嘅咧？問下先，實驗唔該。祖師希望我遵守好嘅承諾。遵守嘅承諾係咩承諾啊？遵守唔可以用72變嗰個承諾。冇錯，唔好賣弄技法，得唔得？大家可以記住佢，寫翻低先啦。翻返去水簾洞，呢度佢本身做呢樣嘢咧未發生過，翻水簾洞嘅喎，係咪？所以暫時就未咁啱住啦，得唔得？寫抄唔係最重要，理解係最重要嘅。最尾一個啦，最尾一個，其實孫悟空做呢個行為嘅時候，心底裏面真正渴望嘅係乜嘢嘢咧？我想俾半分鐘全組人傾一傾。可能佢全部有，可能唔一樣。真正需要嘅因為全部都有。好似話，全部都有。先。被重視一定有嘅，因為佢希望。真正希望嘅係乜嘢？被愛一定有。肯定有㗎。點睇都係因為佢。點解我會問埋係點解希望嗰樣嘢好？因為咧，佢想佢想希望咧，呢個可以繼續教佢。跟住嗰個被愛。得，差唔多啦，應該。佢打成一片。咁頭嘅啫，呢個係。第一個，我嘗試講下先，到底孫悟空心底裏面需要嘅乜嘢嘢？阿志軒，唔該。舉手又唔舉手。先講下。O.K. 嗱，志軒就話被重視、被肯定，點解咧？點解你會咁諗嘅？因為之前嗰啲師兄弟，我哋成日話佢應受到。係，最主要就係想被師兄弟重視啦，因為本身可能冇乜講過佢哋關係嘅嘢，所以就希望透過呢個行為幫助人嘅行為啦，希望得到人哋重視嘅關係啦，就係啱啱話嘅關係。仲有冇？一。被邊個愛啊？我覺得係。俾嗰啲師兄弟愛。冇錯啦，咪就係被師兄弟所愛咯，係咪？有陣時咯，我哋做人愛嘅行為咧，除咗係想人哋感受到被愛，同時間其實你都想，當你有困難嘅時候，
自己感受到被愛嘅喎，係咪？好啦，仲有冇？榮一被肯定，被肯定點解？因為佢想政府肯定咗佢，佢可以繼續學個重新係喎，可以被肯定係同佢哋好好地相處嘅。仲有冇？而家係聯繫係咩意思？點解嘅？師兄弟同埋孫悟空之間嘅關係 ，OK 得唔得？所以其實仁愛裏面一個概念好重要嘅就係人與人之間嘅乜嘢啊？全班讀多次俾我聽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得唔得？好啦，於是乎啦，我哋望一望，今日咧你哋要做嘅冰山咯喎，仁愛嘅冰山。嗱，記住啦，嗱，尋日我哋經歷咗一次智慧與知識，今日希望大家能夠對準少少個焦點。係仁愛呢方面嘅，同埋啦，劉星冇啊冰山邊個即係自己啊，唔係孫悟空啦 ，OK， 自己嘅冰山，仁愛嘅 ，OK， 好啦，而家不如即刻問一問先啦，有冇同學已經諗到一件關於仁愛嘅冰山？蘇子樂，試下講下唔該。呢個真定假㗎？咦，蘇子樂話咧，試過有次搭咩車啊？哦，搭506巴士係咪？有人喺車上面漏低咗嘢，佢咧執翻俾翻嗰個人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問一問先，喺呢個行為背後咧，咁你係有啲乜嘢嘅感受啊？蘇子樂，先講下係咩感受啊？聽唔到？感到自豪嘅，點解嘅？因為幫到人，所以覺得自豪。繼續嗰個問埋啦。咦，你認為啲乜嘢嘢？我先講話，問下先，認為乜嘢啊？認為 OK， 認為啦，人咧係應該幫助唔同嘅人嘅，有能力咪幫多啲人咯，成日都講㗎啦，係咪？成績好、能力高嘅同學應該要幫多啲人嘅。繼續啦，希望啲乜嘢啊？咁？聽呢個，希望乜嘢？你諗到係咪？哦，唔緊要，坐低先。嗱，蘇子樂咧舉咗一個好好嘅例子，行為嗰方面幫助人嘅，包括可能喺車上面執咗嘢，好簡單少少嘅行為嚟嘅啫。但係啦，裏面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感受、觀點。OK， 今晚試下諗一諗咯喎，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嗱，睇埋最後先啦，我哋呢度。好啦，我想大家呢度幫我講個聯絡先，我睇住啦，講個聯絡，幫我同我先。準備，1、2、3。問題不是問題，如何應對問題才是問題。有冇同學嘗試解釋下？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咁，就唔係問題。咩話？用錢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。用錢解決到嗰個應對問題方法咯，都啱喎，錢係方法嚟㗎嘛。顯然只係解釋下係嘛？解決到嘅問題解唔到。冇錯啦，個問題本身其實冇嘢好難嘅，冇嘢好難嘅。點樣去解決個問題，先至我哋真正要思考嘅地方。就想象一下喎，老師有陣時啦，佢哋都係嘅喎，佢哋有陣時啦行出嚟同我講，老師啊，我冇釘書機啊。咁個問題係在於你行出嚟係想做乜嘢嘅啫？攞嘅啫。咁咪就係話直接你揾個解決方法，想問借釘書機啊嘛。係咪？所以啦，你冇釘書機唔係問題，你問我借先至係問題啊嘛，得唔得？所以啊，記住，好多時都係嘅喎，無論考試也好，做人都好，問題本身唔係問題，點樣解決 ？OK， 好啦，第二個又幫我讀一讀啦，準備1、2、3。人們因相同而完結，因相異而成長。好，又解啦，係咩意思咧？呢句説話，我哋每人試下解，嘗試下啫。而家唔該，你講下。OK， 因為相同嘅地方，所以先至會喺埋
一齊，跟住咧。OK， 因為有唔同，所以可以成長。有冇例子啊？大家？譬如啦，你哋5個班有乜嘢相同啊？一都係學生咯，都係我教嘅咯，都係5年班嘅咯。於是大家歲數一樣，身份一樣，大家結咗一齊啦。但係相異喎，咩成長咧？可能係咩啊？係能力方面嘅唔同，仲有冇啊？性別上面嘅唔同，仲有冇啊？聽唔到？名字啊？你話個名？OK 嘅。性格。嘢唔同，性格唔同，仲有冇？才力、外貌、習慣、性格講咗啦，興趣、體能，好啦，優點、缺點，樣樣嘢都唔同嘅時候，我哋就嚟到互相學習。有一句説話應該聽過㗎啦，三人行，必有我師，係咪？唔同嘅人聚埋一齊，總會有學習嘅地方。就算啦，梁家希話缺點都可以同，點解嘅？冇錯啦，人哋缺點，你咪要避開佢，避免佢咯，得唔得？所以啦，人與人之間，人愛嘅關係裏面，總有地方可以值得你學習、去成長嘅。OK， 好啦，所以啦，記住咯喎，今日2件道具發寶，一個智慧寶盒，希望大家能夠揾到你哋智慧嘅地方。另一個啦，真心，希望你哋記住，保持仁愛嘅心，重視人與人之間嘅乜嘢嘢啊？關係。重視咩話？聽唔到啊，講冇聲。關係，OK， 好啦，冇錯啦，快啲知啦，而家。好。家姐唔該，家姐。阿榮年幫我派智慧寶盒貼翻上去，婉兒幫我派真心貼翻上去，唔該曬大家。OK， 今晚淨係